華哥，覺得今晚呢個晚會好唔好玩啊 ？OK 喎，呢女。我都覺得係。靈魂愛嬌稱得上十分之高超，創作力量同幻想，會嚇你一跳。嗰個嘢喺度唱 IQ 博士，係咪黐線㗎？我唔同意呢兩位阿 Sam 嘅講法。喺呢度唱歌都唔一定係黐線嘅，我叫做梁子。剛才呢位阿生唱嘅歌，熱情奔放，創意無限。多謝，唔好客氣。燃點起我梁子心中嘅一團火，我感覺到喺呢個 moment 要出啊！多次嗦啦咪嗦啦咪嗦多士多咩士多士啦。我嬉笑，我想成為一個偉大舞蹈家。好。你哋咪食飽飯冇嘢做啊？喺度跳舞。咩意思啊？希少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哋唔應該笑你。其實我哋平時講緊最多除咗對飛、祝你好運之外，就係唱 IQ 博士㗎。哇！咁所以我哋兩個喺度同你講翻一聲。哎呀！